固定音型，固定音型咧係指音樂中經常重複嘅一個音型，主要咧係指一啲特定嘅音高同埋節奏嘅。咁今次我哋咧就嘗試從節奏開始先。咁大家咧睇到下低呢個樂句咧，其實係有一個節奏不停重複住嘅喎。咁大家記得幫佢加翻小節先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試下一齊去聽呢個節奏，拍呢個節奏，同埋數拍子嘅。咁而家嗱，我就試一試去拍呢個節奏先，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就腳踏呢個拍子啦，口數拍子。但係手嘅話咧，我哋就拍翻節奏就可以啦。準備為1、2、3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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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啦。大家多啲練習咧，咁就可以協調到噶啦。你後面嗰啲聲。